試完有咩感覺咧？佢喺嗰度快咗嘅，喺平時要2-3秒，而家2秒到就已經上到啦。咁啊0至80好快咯，我唔識點形容，總之比平時係快咗嘅。咁中尾段暫時未試到。鬆油有冇 feel 到啲咩？佢嗰個 engine brake 冇以前咁犀利嘅，咁係順滑咗嘅。係啊，最主要就係呢幾個，正就係我之前想講俾大家聽，但係都要大家試過先至感受到嚟嘅。係一試即刻試到，我都估唔到，我都估唔到個效果係有咁大。一試換第二架車嚟嘅喎。呢架車你揸幾耐？2年到啦。哦，OK。你話呢架車本身冇乜太多嘢改㗎嘛？係啊，原裝車嚟嘅。係啲反應係好咗啲嘅。咁其他嗰啲要再試咯，因為呢度條路太短試唔到。但係起步嗰下已經係唔同晒，非常嗰個感覺唔識講，你揸落去先知。係，我當時講好多人都覺得冇乜可能，或者係咪真係識機啊？係嘅，我都諗咗幾日，即係我都唔係話好識車，但係嗰啲基本理論都明啊，得唔得㗎？會係咁諗嘅。你換咗先知，好難講。一換咗應該都有啲唔同嘅感受嘅，顛覆咗你自己嘅認知。非常好，多謝師兄你嘅分享呢個。